Hello，大家好啊！啱啱已經睇咗我哋清城崇拜嘅宣傳片啦。其實咧，我哋嚟緊咧9月咧就會開始我哋第一次嘅清城崇拜。咁而我咧就係朗然，係清城崇拜嘅籌委會嘅主席。咁好開心可以喺度同大家分享咧，我哋點解會有呢個清城崇拜啦。咁同埋咧當中咧一啲嘅經歷咁樣嘅。咁首先咧同大家分享，點解會有清城崇拜咧？咁其實咧第一個主因咧就係因為其實大家都知道，即係而家我哋社會啦、香港啦、我哋嘅家咧，都發生住好大唔同嘅變化嘅。由而家好多異常嘅嘢變成我哋日常會見到嘅嘢啦。或者一啲失序變成咗一啲新嘅秩序啦。甚至我哋成日都聽到一啲嘅方言變成咗一啲好似日常成日都會聽到嘅語言一樣。見到呢一啲嘅事情嘅發生，我哋作為清城嘅群體，我哋喺呢個年齡嘅階段，無論係由大專生到呢一個嘅初職，到呢一個嘅職稱，我哋喺呢個階段，究竟我哋除咗去學習，我哋點樣喺職場上、喺學業上去發揮上帝俾我哋一啲嘅恩賜或者崗位，或者係可能喺人際關係上面，我哋點樣可以做得更加好？同人哋有和睦嘅關係，又或者喺呢一個嘅上帝俾我哋嘅恩賜或者財富等等，我哋點樣可以發揮得更加好之外，其實我哋對應喺呢個時代，身處喺呢個世代，究竟上帝對我哋嘅呼召係點？我哋究竟會唔會可以更加好去活出我哋嘅使命呢？因此咧，我哋亦都喺呢一個嘅時代，我哋就住我哋嘅社會嘅需要啦，又或者可能係即係身邊唔同嘅鄰舍嘅需要啦，我哋希望可以聆聽到上帝對於呢個時代嘅呼召。其實我哋當中有好多人咧，都喺小時候啦，就有機會聽聞福音啦，返教會啦，或者返教會學校啦。亦都有一啲咧，可能係所謂中途出家啦，即係佢係長大之後嘅嚟到教會認識到主耶穌。我哋喺教會裏邊有好多唔同嘅導師啦、牧者啦，有好多嘅教導啦，話俾我哋聽譬如仁愛、喜樂、和平、忍耐、恩慈、良善、溫柔、信實、節制等等呢啲。或者可能係行公義、好憐憫，甚至可能係好撒瑪利亞人呢一啲嘅價值。咁但係當我哋真係翻嚟而家嘅社會，翻嚟呢個世代，我哋點樣去實踐呢？其實我哋好想聽到上帝嘅呼召。因此我哋亦都見到呢一個嘅需要，其實就係一個分齡牧養嘅需要啦。我哋將呢個需要去分享，然後我哋希望我哋可以聽到上帝嘅聲音更加多，我哋明白上帝更加多，所以呢個係其中一個原因，點解我哋有清城崇拜。而第二個原因咧，我哋亦都渴望喺我哋參與崇拜嘅模式裏邊啦，有更加唔同嘅更新同埋唔同嘅追求。我哋一路以嚟啦，喺教會社區大堂嘅崇拜咧，都係好好嘅，係秉承住宣道會嘅傳統啦，亦都即係有初代即係由呢一個嘅錦繡堂嚟到嘅牧者或者係弟兄姊妹，佢哋去一齊建立嘅一個嘅崇拜嘅模式，精心設計嘅項目，啲歌唱嘅模式，好有規模嘅，好適合咧傳統會眾嘅。然而我哋發現，當我哋一路參與啲崇拜嘅時候，我哋發現清城群體其實對於可能呢一啲嘅模式，我哋都希望有一啲嘅更新，有一啲嘅變化，希望可以藉住呢啲更新變化，令到參與嘅會眾更加投入，亦都喺裏邊更加領受到上帝俾我哋嘅信息同埋道。因此咧，我哋嘗試去重新去了解每一個崇拜嘅項目啦，背後嘅意思啦，唔同嘅流程啦。我哋亦都有參考咗好多唔同持守正統信仰裏邊唔同光譜嘅教會嘅一啲嘅模式，我哋去訂立我哋新嘅模式，希望藉住更新我哋崇拜嘅流程項目，更新我哋侍奉唔同嘅崗位，從而咧去令到我哋嘅會眾被更新，我哋嘅信仰被更新。而除此之外，其實清城崇拜嘅設立，亦都係為到即係我哋呢個群體裏邊弟兄姊妹嘅需要嘅。其實我哋見到咧好多清城嘅群體嘅弟兄姊妹啦，好多都喺星期日裏邊其實有服侍嘅。你譬如可能係音響組啊，或者可能係做一啲司琴啊，甚至可能係新地天地嘅服侍啊，好多唔同崗位嘅服侍。我哋會見到有時候佢哋可能要成日參與服侍裏邊，佢哋唔能夠抽身，可能參與到崇拜或者佢哋甚至可能連團契都未必參與到，因此我哋希望嚟緊嘅清城崇拜，因為我哋會設立喺星期六嘅，希望我哋團契亦都會有啲嘅改動啦。希望呢啲新嘅改動可以俾到本身要參與侍奉嘅弟兄姊妹，可以除咗有 output 之外，平日亦都有 input，可以有牧養，可以大家一齊去參與團契同埋崇拜。咁所以其實有啲種種嘅原因啦，我哋好希望有呢個清城崇拜啦。而另外其實清城崇拜嘅建立咧，
呢個念頭其實喺幾年前已經開始去醖釀出現㗎啦。咁當然一路以嚟其實都有唔少跌跌碰碰啦。咁喺當中嘅歷程咧都有啲長嘅，咁亦都唔喺度講太多。咁不過咧，大家如果有興趣咧，亦都可以睇我哋今年出版嘅青城報啦。咁我哋今年出版嘅青城報咧，大家會望到當中嘅一啲嘅歷程嘅。我哋喺裏邊會有更加大嘅篇幅去講解，由醖釀去開始同弟兄姊妹分享，到中間可能遇到啲困難有擱置。到我哋點樣重啟去再分享呢個異象，然後我哋慢慢去招聚成形等等嘅歷程咧，咁裏邊會更加多介紹，大家可以睇一睇啦。咁不過咧喺呢度咧，更加想同大家分享咧係一個見證，我哋見證到咧其實上帝係的確有佢一個嘅時間表，我哋係需要去等待，我哋需要去配合，我哋需要去努力。當我哋回想，倘若青城崇拜係早1年前或者2年前去舉行嘅話，究竟會點咧？或者青城崇拜只係而家我哋大堂崇拜一個簡化嘅版本，甚至可能裏邊唔夠足夠嘅侍奉人手啦，裏邊亦都冇所謂好多譬如可能係一啲貼近呢個時代社會需要或者一個群體我哋呢一個嘅需要嘅一啲嘅講題啊等等，甚至咧可能一啲埋聲嘅牧養啊，或者一啲電子化嘅運用啊，或者一啲新嘅詩歌唱誦嘅模式安排等等，都未必可以安排到。但係因住呢一個嘅時間，因住我哋而家各個弟兄姊妹，原來喺呢幾年裏邊，大家都裝備咗唔同嘅一啲嘅技能、一啲嘅知識，我哋可以去發揮更加多，去建立呢一個嘅青城崇拜。我哋見到上帝有佢嘅時間表，為到呢樣嘢，我哋都好感恩。咁所以喺最後尾嘅時候咧，都同大家咧去即係介紹啦，每一個有份參與呢個籌備嘅弟兄姊妹嘅名。佢哋當中咧有包括本身係參與籌委嘅，即係可能會參與更加多嘅弟兄姊妹啦，亦都有一啲咧係普通嘅團友、一般嘅團友啦，佢哋亦都有去參與我哋一啲嘅小組嘅。喺度咧，希望同大家去講佢哋嘅名啦，希望大家去禱告紀念嘅。咁而我哋嘅籌備嘅小組分別有4個啦。咁第一個咧就係發展策劃及聯絡小組啦。咁有組長我啦，就係朗然啦；副組長豪仔，亦都有籌委成員朗明、文軒同埋允儀嘅。咁而第二個小組就係詩歌唱誦小組，有組長聶正啦、副組長宇恩啦，同埋團友成員谷燕嘅。第三個小組咧就係資訊科技及出版小組，有組長阿峰啦，咁啊有副組長以玲啦。亦都有籌委成員啦 ，Sky 啦、Maggie 咁樣嘅。而其他團友嘅成員咧，有嘉怡、詠琳同埋嘉瑜嘅。而第4個咧就係我哋關顧及接待小組，有組長咧如飛同埋樹紅。咁亦都有其他團友嘅成員啦，有天恩同埋 Janice。至於導師方面咧，我哋有 Henry 同埋 Shelley 啦，亦都有我哋嘅牧者阿平啦。咁喺當中咧都見到好多嘅弟兄姊妹咧一齊起嚟服侍咧，亦都係好感恩嘅。即係真係即係好多大家一齊去做，大家一齊投放好多嘅時間，咁樣去努力去建設呢個青城嘅崇拜。所以喺最後尾都約定大家嚟緊9月5號咧，就我哋第一次嘅青城崇拜。大家咧如果星期6晚都可以嚟參與嘅話咧，咁就大家一齊出席啦。到時見 ，See you on stage，拜拜。